超古理論、天地鬼神、人間奇才，狄更美帶你遊走奇幻大世界，超輪鬼才。翻嚟西集超輪鬼才嘅狄嘉你好啊 ，Hello！ 嗱，我哋上次咧就講咗台灣啦，係咪？係。咁啊隻鼓手出嚟喺度嗌啦，即係咪所謂伸咗個懶腰啦，係咪？係啦，咁其實佢係一個叫預警災害啊嚇，係啦，冇錯就預警咗半粒鐘啊嚇，係啦，咁 OK。咩叫預警咧？我都唔知啊。其實佢冇心預警嘅，係咪？都冇心嘅，佢真係伸懶腰嘛？係真係有啲嘢搞醒咗佢，就咁上下啦嚇。震醒咗咯。係啦，所以嗱，咁呢一個咧就好得意啦。嗱，如果當佢哋都知道有呢件事嘅情況下，咁我想問啦，因為每一個地方啦，即係我就算台灣好啦，其實嘅相信嘅神靈其實同中國或者同香港咧，都係好近似噶嘛。係啦，即係一樣佢有觀音菩薩啦，佢亦都更加多就係天后娘娘啦，即係媽祖啦嚇。係啦，咁如果連神獸都知，咁啲大神一定知呢件事㗎。係。咁點解佢哋又唔出手咧？未係時候咯。佢哋會唔會出嚟嗌下咧？又唔係嗱，我覺得有一樣嘢就係好得意嘅就係我唔知有冇講過咧，其實神界即係6到18界啦。咁我哋係人間界啦，人間界嘅事係要人間界嘅去處理嘅。係啦，咁而神界別嘅就係神界別，佢唔可以立亂干涉人間界嘅事情。但係佢如果有好大量嘅傷亡嘅話，咁我當啦，即係嗱，觀音會慈悲，咁應該會救助傷亡，或者係嗱，就算係好似媽祖咁啦，佢都係救海面上嘅人，因為希望就唔好嚇啲風浪真係要大到咁咯。OK，係啦，咁然後就係點解會話啊？咁如果人間界嘅事，點解啲古獸會出嚟幫手咧？咁因為古獸好似人哋啲山神咁樣，佢係唔係直接幫人嘅，但係佢會因為幫一個地方出現咗問題而佢出現，係啦，係佢嘅職能，因為人係控制唔到嗰啲咁大嘅能量噶嘛，咁所以山神就管理山嘅能量，海嘅神就管理海嘅能量，咁所以可能古獸出現就係可能係有啲奇怪嘅能量變動，要需要呢個古獸係出嚟調整翻。OK，所以有機會其實台灣係冇事發生嘅，因為古獸出咗嚟。嗱，你講得好啱啦，因為我哋講咧好多時地震咧喺個海度啦，咁海龍王咪搞掂咯，即係我感覺咁嘅理論係咪咧？唔係，又唔係 OK。係啦，海龍王係管理海嘅一啲嘅安全，譬如可能係點咧？會唔會某一啲魚類過多？即係嗰啲咧，紅潮啊，OK，係啊，紅潮啊，或者可能假設譬如有大量油污泄漏嘅時候，咁海龍王就會出嚟睇下咩事，然後睇下可唔可以控制個範圍，盡量減少個海洋污染，即係類似呢一種。咁至於去到震嘅時候咧，要睇下乜嘢震啊？海底震定到有海嘯咯？海底震其實佢係地殼啊嘛，地殼同海係兩樣嘢嚟噶嘛。但係個海嘯會出現噶嘛？嗱，海嘯嘅時候咧，海龍王就會嚟睇啦。係啦，但係地震咧就唔關海龍王事嘅。OK，我明啦。當地震嗰時，咁海龍王就係唔關我事啦。一海嘯關我事啦，所以嗰一下咧就祈求個海嘯就唔好咁樣嚟，就咁樣去咧，咁應該係咪就 OK 咧？或者咁講係佢要平衡嘅，因為其實坦白講咧，世界係應該有正常嘅生死噶嘛。係啊，冇錯。係啦，佢亦都唔會立亂去control 呢個世界嘅應該生死嘅循環。係啦，即係哇！如果係即係所有神見係人都救嘅話，就冇人死咯。OK。係啦，全部都係假設一定係年紀老埋先死嘅時候，咁其實人口會過剩。係啊，當人口過剩嘅時候咧，亦都會造就到一個世界不平衡。即係譬如啲天然資源綜合會仲差咗，即係可能哇！你所有人都救嘅時候，其實可能即係世界就失衡啦。OK， 係啊，反而會失衡。但係調翻轉頭，如果係按一個正常嘅地方，即係真係有地震就地震，真係有譬如颱風就颱風，真係會有人因為呢啲天然災害而死亡，就正常自然地死亡。係啦，咁先可以真係個平衡咯。係啦，所以大家話係咪應該乜都去救？其實唔係唔救，而係我哋會即係佢哋啦，即係神係會睇清咗成件事嘅狀況。第一啦，唔係佢哋立亂開插到神。係啦，如果假設譬如可能有一班人係祈求
求佢可能保佑譬如好似咁講旱災，係跟住之後啲農作物求雨，咁但係可能成個村嘅人真係每成個禮拜好誠心日日都跪天拜地，希望可唔可以落少少雨啊？我哋真係渴死啦，真係啲農田真係慘啦咁樣。係咁可能經歷咗一段時間，即係感動到上天，上天就會可能派龍神嚟落雨。係啦，即係要去到咁樣嘅情況咯。咁而佢評核過係佢哋真係慘啦，苦咗幾日啦，佢哋都仍然堅持，希望即係相信個上天會俾佢嘅時候，而佢哋都冇辦法可以揾到水啦，即係開唔到井冇成嘅時候，咁佢哋咪出手咯。因為咧呢個古仔咧，我聽過好近似嘅，就係咧最後個天都唔幫手嘅。點解咧？因為原來嗰個村全部咧。因為佢共業而成嘅，總之就係有業力就全部降生晒呢個村，所以呢個苦咧佢哋一定要食嘅，即係咁講啊！即係總之係因為因果而出現咗呢件事。呢個亦都係另一個嘅考量嚟嘅，即係我頭先講啦，就係話神界同人界係唔可以六亂插手啦，即係去到真係譬如話譬如可能有啲古獸出現係因為佢嗰個能力係佢管轄嘅，所以佢就會出現啦。咁但係喺譬如有啲人講話，喂喺嗰個呢個世界上面點解要發生天災人禍？係啦，咁天災人禍其實唔係神去 KO 晒啲天災人禍，咁咪人咪佢正常生活、正常自己嘅得到嘅因果而業力而去走咯。跟住你話去到一個成條村莊因為要承受呢件事，要去做呢樣嘢，令到佢哋明白其實生命嘅珍貴嘅可惜。咁我可以當呢一樣嘢係一種教學咯。係啦，即係有時可能你遇到嘅一啲嘅難題，或者遇到嘅一啲嘅唔好彩或者黑仔，其實可能個天係俾緊機會去教緊你一啲道理。係啦，咁但係你話喂，成條村莊咁樣，最後個天都唔出手，係因為要認個因果嘅時候，我相信唔係個天要認呢個因果，而係嗰個人或者嗰班人係要認呢個因果，唔係個天特登去俾個因果你，因為個因係你自己。其實嗰個件事係個果嚟嘅，已經係。係啦，個因係你自己生出嚟嘅，係啊，係當年可能你即係可能覺得原來生命係唔重要嘅，可以隨便掠奪人哋嘅領地嘅，跟住之後亦都有資源又唔珍惜又揮霍嘅，咁咪導致當你揮霍晒啲資源，可能曾經有套電影咧，講啲人係啲人成長落去之後咧，就因為任性啊，又依賴啲 AI 啊，越嚟越蠢啊，跟住連蠢到咧，連可能耕作農地都係攞汽水嚟耕作啊咁樣咧。我有睇啊個。係啦，咩低能做咗總統嗰啲。係啦，咁變相你就諗下，如果當啲人去肆意去揮霍或者肆意去任性去做好多嘢嘅時候，可能佢覺得求其都得啦。係佢哋去令到嗰個地方由一個好豐盛嘅地方變成好衰落或者衰敗啦，係啦，咁令到佢係冇得食㗎嘛最後。咁呢個因果唔係個災難，唔係個天俾你㗎。係啦，咁但係嗰班嘅災民就會覺得個天俾咗個災難佢，因為佢睇唔到嗰個因果嘛。係啦，咁就會有機會係呢一個事情發生咯。咁所以你話喺嗰個呢個世界上面，佢哋會唔會有曾經出過有㗎？曾經譬如有啲以前往昔咧，譬如有啲大型嘅戰爭，係幾唔合理地係互相攻擊，令到啲人民受傷嘅，或者有啲人係真係聖戰，即係講緊係為咗保衛國家，連一分一力都出嚟嘅時候。最後係有天使出嚟喺嗰個戰爭現場去幫一班保家衛國嘅一班人去守護，係有做過呢樣嘢嘅。多數嗰啲咧係守護啊，你唔好因為如果大家有睇歷史咧，有啲咧話係聖戰係去侵略人哋㗎嚇。其實呢啲就我即係在我而言呢種唔係叫聖戰 ，defense 係一種係 OK 嘅，但係侵略嗰下我唔覺得係啦。唔同人會利用唔同嘅字眼去形容包裝嘅意思，即係大家唔好執着個字眼啦。總之係以保衛國家為先啦，咁樣。咁所以變相你就話喺嗰個狀態上啊，譬如我哋有咁多天災人禍嘅時候，其實個天係唔可以立亂插手做嘢。但係唔等於佢冇做嘢。呢個好重要啊嚇。係啦，其實咧呢個世界係會安排好多嘅唔同嘅人，係喺唔同嘅角度、唔同嘅方法去保護人。係啦，即係譬如點解有啲人會收到一啲嘅知識，令到佢可能係嗰啲咩地質學家啊，咩個天文學家，唔通呢啲知識係生出嚟？唔係噶嘛，係點解會俾到佢哋有智慧或者聰明？係佢哋嗰班人係好想去假設喺地理方面可以
俾到呢個社會有啲貢獻嘅。係。咁可能佢哋就會有一啲嘅神啊，喺佢哋學習嘅時候俾一啲智慧佢，係。令到佢了解嗰個地質或者了解呢個天然嘅環境更加之多，同埋更加之細微。咁佢哋變咗會有一啲所謂嘅智慧同學識，可以去 create 到啲方法去保護到個地方，或者預測早啲預測到啲嘢。嗰啲咩古代咪嗰啲咩地震儀嘅？係啊，冇錯。其實呢啲嘢可能其實就係一啲嘅神仙，係就係俾緊喺發夢嘅時候俾緊一啲智慧，或者俾緊啲靈感佢，令到佢有啲學習係幫到人咯。冇錯。咁其實我再向前推移啲咧，即係我哋而家所謂嘅術數啊嚇，即係其實都係上邊教落嚟人間界，而你人間界可以去用到，可能某啲預測到未來啊，睇到過往啊，即係其實係一個算術題嚟噶嘛。即係佢用咗某啲嘅方法搞嚟嘅。即係如果我用古代啲咧，新啲嘅就頭先你講嗰啲啦。其實源遠流長都有呢樣嘢出現㗎啦。係啊，其實佢哋個方法咧就係佢哋即係神界好知道呢個世界嘅運作，係呢個宇宙嘅變化，佢盡量用一啲嘅比較簡單或者比較人明嘅嘢啦，係啦，去令到你拆解到其實呢個宇宙不變應萬變啊，嗰啲星象啊、圖像啊，或者啲能量點樣去行啊。咁而人咧就揾一啲聰明嘅人咧去盡量去解讀嗰樣嘢，亦或者用文字寫翻出嚟，而所得到嘅嗰啲譬如易經啊，係冇錯，或者係嗰啲紫微斗數啊、八卦嗰啲啊，係啊。係啦，相信嗰啲即係開創呢啲嘅嗰啲老師啦，譬如我周易啊嗰班人啦，其實佢哋就係感應天地嗰個能力好強，而佢哋係收到一啲嘅信息，而佢收到信息之後，佢用自己嘅智慧分析咗之後，再去喺呢個世界做啲一啲測試，或者去推測或者實驗嘅時候，發現 work 喎，咁然後睇下點樣可以普及化，同埋或者一個再直觀啲咧，可能嗰個人就根本就係上面派落嚟嘅。即係佢本身就係嗰個，而用你嘅人間佛教嗰個嚟擺低，我走啦。我覺得呢個有啲似嗰啲凌波車啊，係嘛？嗱，呢一樣嘢咧，就譬如話，會唔會有啲人係其實係乜嘢嘅神佛嘅化身咧？係嗱，我唔敢咁講嘅，係因為我只可以講話可能佢哋往昔係有一啲呢啲嘅教法，或者甚至乎可能佢喺靈魂狀態嘅時候。其實或者未靈魂狀態之前，佢已經好潛心，譬如向觀音菩薩學習啦。咁死後之後，可能因為佢嘅誠心，又可以跟隨觀音菩薩嘅腳步喺靈魂界別嗰度修行，而令到佢得到好多呢啲智慧。咁佢再投胎翻嚟人間嘅時候，佢就會有一啲觀音嘅智慧可以帶到俾人間嘅嘢。點解我會咁講咧？因為咧，我當係易經啊，或者啲卦字好啦。咁耐以嚟，我哋都用唔到科學去破譯或者揾到佢嘅弊端，但係你要諗一樣嘢喎，佢一個人有幾多歲啫？佢可以諗得到呢樣嘢，但係嗰樣嘢到而家都係好牢固嘅，即係不能破嘅話，其實係好犀利嘅。因為呢個係本身係世界嘅根本啊嘛。係啊，所以但係嗰個人在世你100年啦俾你，但係佢唔會用我在世認即係叫學嘅智慧而創到套嘢出嚟噶嘛。咁科學咧，你都知佢哋好中意就係用好多嘅證據啦，好多嘅印證啦，跟住然後好多嘅推論啦，冇錯，然後去盡量去令到件事合理化噶嘛，冇錯，係啦，咁你就會覺得呢件事就係經過好多專家或者好多人用咗好多心力去研究而成，所以大家會偏信科學嘅，同埋佢已經有好多之前成功或者已經有嘅 data 喺度嘛，係啦，咁個理據係真實見到嘅，咁所以科學係比較make sense 啲嘅，即係容易相信啦嚇。係啦，咁調翻轉頭就係話呢個世界所有嘅感知嘅所有嘢，譬如話點解有啲人係個感知力好強嘅時候，佢會知道一啲嘅嘢其實係唔使經過呢啲推論佢都會知咧，就係因為有好多嘢就係本身呢個世界根本發生嘅事情，而佢 sense 到嘅時候，佢只係攞翻嗰樣嘢嘅資訊話翻俾你聽，咁但係呢一樣嘢係好直白嘅，咁但係個直白嗰樣嘢就係話，但係唔係好多人有呢一個 sense 嘅時候，咁大家對呢個世界亦都好多好奇，咁而嗰班 sense 到嘅人就盡量用佢嘅方法或者佢嘅語言，即係演繹出嚟，希望演繹出嚟啦，或者係教育翻其他人其實點樣可以接觸到呢件事，或者點樣去明白呢一件事，咁但係後續解釋嗰班咧就係所謂科學家好盡力去形容嗰班嘢啦，
咁但係形容呢班嘢嘅時候，你會發覺科學家都唔能夠最貼切去形容到最根本嗰件事嘅，係因為而家都仲係好多嘢解釋唔到噶嘛。唔係啊，個個人都話科學嘅盡頭係咩？咪就係玄學咯。哦，因為你向前推啊，推到最前嗰下咧，就冇噶啦。其實喺我嘅角度，科學最盡頭唔係玄學，玄學都係科學，都係科學。因為我覺得都係科學界別嗰類啦，唔係一樣，但係嗰個睇法真正就係去感應呢個世界嘅根本。係啦，咁而呢個世界根本就係成個宇宙法則。冇錯，所以有時候我問阿迪嘉咧話：點解你知嘅？我知咪知咯。係因為就係個宇宙法則咯。係啊，就係咁咯。而個宇宙法則係唔係用有好多嘅一啲嘅感應，唔係可以用文字可以exactly 講到。所以點解我成日講咧，文字同埋一個文字同係一個局限嚟嘅。係對你認識呢個世界觀，因為你好多嘢係咁形容唔到。我成日講啦，譬如好似咁講，你覺得而家呢個環境係凍定係熱啊？我 OK 啊。好啦，你覺得呢個 OK 啱啱好啦。係啊。咁你個啱啱好係點㗎？介乎凍同熱之間啦。係咪覺得講唔到啊？係啊，冇錯。呢個就係所講嘅呢個世界嘅宇宙法則，或者呢個世界嘅存在本身係唔應該用，即係唔可以用文字或者語言可以講到。係啦，所以呢個係我哋嘅課堂去學習嘅時候，點解會好多我去帶動學生嘅時候嗰個學習就係我唔係要佢講到，我係要佢知。而嗰個感知係唔需要用文字或者係説話去形容，而最後佢知咗咯。好彩我問你嘢咧，你都好人性化咁答我啫，而唔係我每問一次嘢咧，你話你感覺下啦，咁係啦，咁所以我當然啦，咁我都係盡量係用緊一啲方法，讓大家知道其實嗰種宇宙法則或者呢個世界嘅根本係啲乜嘢。我唔能夠講到 exactly 嗰個 point，但係我會將嗰個 concept 講俾你聽嘅時候，當你有一日願意去真正放下自己所有嘢去感覺嘅時候，你會感覺到咯。咁你會唔會覺得其實有陣時啲神啊佛啊做嘅嘢咧，其實都係跟住個宇宙法則而行咧？一定。即係所以點解佢唔可以喐手？除非好多人去祈求啊咁，或者咁樣去即係例如孝感弄天啊。但係呢啲都係宇宙法則嚟嘅。都係其中一種嚟嘅。係啊，即係譬如當嗰個需求嘅能量好大，係而嗰個能量係一個可以正確轉換嘅事，咁佢哋咪可以出手咯。係即係譬如能量一正一負，你唔可以立亂即係當正能譬如可能係負能量太多嘅時候，突然之間要撳走個負能量，或者加大個正能量，咁都要睇下即係正負嘅演變係正常噶嘛。咁你有唔同有時高時低嘅時候，咁你咪睇下點樣調節咯。如果佢睇到真係有缺失嘅部分，佢咪可以去補咯。冇錯。係啦，咁但係如果你話明明都冇缺失嘅正負，其實佢調節可能嗰排負能量特別高，正能量特別低嘅時候，但係其實都係100噶嘛。即係正常嘅狀態。正常狀態嘅時候，佢咪唔會刻意喐，係你要好努力去將啲負能量慢慢減低，跟住將正能量拉翻高噶嘛。即係人要努力噶嘛。咁但係如果嗰個突然之間，譬如可能有啲 bugs，或者有啲缺失出現嘅時候，神就會可以喺嗰啲 bugs 同埋真係有啲問題出現嘅時候，先可以出手咯。冇錯，因為咧之前我有一集咧就講話黑魔大戰啦，咁然後咧我喺個夢入邊咧就有一個好奇怪，就話即係如果即係我當啊，即係神魔要打仗啦，我話孫悟空一棍就打死佢啦，咁搞乜？即係要做咁，點解要做咁多嘢先咧？之後咧佢喺個夢解釋話咧，其實咧如果你人咧唔做某啲嘢咧，佢哋唔出得手，即係佢一定要過咗某樣嘢或者某件契機出現咧，佢哋先喐得手嘅。係啊，所以點解有啲人講話喂神佛菩薩點解唔降臨喺世界，去俾人睇，跟住去settle 呢個戰爭，去搞掂呢一個疫症咁樣。咁其實我都講過啦，就算釋迦牟尼佛成尊咁樣即係顯現喺個天度俾你睇啦，其實都可能有人唔信嘅。係啦，其實冇意思嘅。同期間一樣嘢就最重要係其實人係應該要處理人嘅事啊嘛。而個世界係俾緊有好多唔同類型嘅人，有唔同嘅智慧，或者佢會測試，譬如可能點解你會發生啲測試夢咧，就話去測試下睇下你自己有冇嘅條件，譬如話有冇咁嘅技能，譬如話領導嘅能力啊，帶兵嘅能力啊，或者係可能係治療嘅能力啊，或者係你自己有冇守護嘅能力啊，即係佢會睇下你個發心，其實你有冇呢一個嘅意向或者有呢個潛能去做。我都被測試過好多嘅，有啲技能我都冇嘅，係啦。例如咧，我試過有一次被測試就係類似大兵嘅。大兵係啦，我唔知咩事，其實我嗰個測試好蠢嘅，佢就俾咗堆啤牌我。咁你啤牌咧，咁就係嗰啲傾啊，即嗰啲傾嗰啲咁樣啦。跟住譬如咩事啊咁樣，跟住之後咧，我攞住沓啤牌，跟住我就
唔知抌落地，係，跟住之後咧佢就變咗2個士兵出嚟，咁似玩嘅 game 嗰啲嘢，係啦，好得意，跟住我就好得意喎，跟住咪抌晒落地咯，亂抌啦，因為唔知咧，原來咧佢嘅意思係有個怪獸嚟啦，我要點樣控制佢打嘅，跟住我 fail 咗喺嗰度，因為我唔知，我真係唔知，唔係我唔想做咁樣啦。跟住之後就你咪 feel 到我原來我對呢一啲嘅我唔係一啲好戰型嘅人咯，所以現實你冇收兵啦，冇啊。OK，咁所以變相嗰個 situation 咧，就係可能我對呢啲帶兵打仗嘅我唔係最強項，係啦。咁但係後尾我知道原來有呢樣嘢嘅時候，我就會調整咗自己，可能會唔會我都要識啲，唔可以唔識咯，係啦，要識啲要知或者成，因為其實我本身係做一個PR 噶嘛，你係調解員嚟噶嘛？我其實唔係調解員咁簡單，就係我主要係做譬如可能策劃一啲活動。咁其實佢覺得我可能有機會有策劃嘅能力。所以 that's why 佢就俾呢個測試我睇我有冇呢樣嘢。不過點知原來我冇乜戰爭嘅 concept 你冇打交嘅 concept。係啦，咁就變咗佢就明呢樣嘢，但係我係有策劃嘅能力嘅時候，可能佢就會編排我或者係安排我有其他嘅工作或者任務咯。咁所以我就話其實。呢個世界係不斷喺其實我細個已經有呢測試㗎啦。係啦，我細個就係可能玉皇大帝俾咗個特別嘅眼鏡我。嗰陣時好得意㗎，我係細個咧係嗰陣小學6年班，我記得。就開始第一次戴眼鏡。但係你點知個玉帝啊？唔知㗎，我後來先知㗎。後來先知㗎。係啦，咁我就見嗰個伯伯坐喺度即係好似人哋嗰啲法官咁樣坐喺好高位，跟住判咗第二個啦，跟住我咩嚟？跟住到我嘅時候，佢就話我送呢副眼鏡俾你啦，你好好用佢啦咁樣。跟住之後咧，我好得意啊，咁我攞啦。跟住之後我個夢境即刻轉到咧第二個場景，就係我平時翻學校搭校車。跟住之後咧，我戴起副眼鏡咧，我就見到嗰個平台冧咗落嚟。跟住我即刻除低佢，因為好驚噶嘛，真係冧咗落嚟，砸咗10幾個人。跟住冧落嚟，咦冇事喎。跟住我即刻大嗌：喂，個平台就嚟冧啦！你快啲走啊！快啲走！我即刻大嗌，即係啲人可能以為黐我，但我都照嗌。跟住點知結果咧，個平台隔咗10秒之後真係冧咗落嚟。跟住我就發現呢樣嘢，原來我知道發生啲咩事，可能佢未發生，我都會希望勸咗啲人盡量避咗先啦，因為你唔喺嗰個平台都冇問題噶嘛。跟住之後，即係佢就測試我原來如果個天俾技能我係會好好用。你咁似死神來了嗰架飛機會爆炸咧，之後你話呢炸即係喺度發癲啊，咪落機啦，跟住最後砰架飛機真係爆咗炸咯。其實我唔知嘅，跟住最後即係佢就會咁樣，因為測試到我原來個世界俾技能我係會好好用。咁呢個咪即係我有呢一樣嘢咯。同埋咧有啲人咧就聽完之後就話咁我即係嗱好多人都會話咁我求神咪冇用咯。唔係，即係你明唔明我意思啊？即係有啲人，總你知我哋啲人最多咩求財啊、健康啊、whatever 呢啲咁啊。但係如果你話喂，我要根據呢個法則去行，而我用一己之力去求嘅話，咪咁唔係我嘅，咪唔係我嘅咯。嗱咁講嘅，即係世界會有呢啲咁多唔同技能嘅人士喺你身邊咧，其實喺你身邊。你唔好以為仙佛菩薩係一定會有個菩薩相俾你睇到先話俾你聽，我而家嚟救你。其實佢係會幻化唔同嘅元素喺你生活中幫緊你。係啦，就好似你記唔記得我講緊嘅地獄裏面咧，地藏菩薩冇錯。係啦，幻化咗你 friend 啊嘛。係啊，跟住同你傾偈，希望佢開解你。咁其實可能喺你日常生活當中，可能有時候你遇到一啲好棘嘅時候，無啦啦會有個所謂嘅貴人出現，突然間出手相助。或者係突然之間可能喺你好低沉嘅時候，突然間有個朋友可能唔係好熟嘅，突然間同你傾咗一場偈，開解咗你心事，跟住你就冇事啦。咁你有冇諗過，其實開解你嗰個人，其實可能係即係菩薩安排呢個人去適合同你去傾偈。係啦，咁呢一樣嘢就係佢哋嘅智慧係你係估唔到㗎。我咪試過咯，咪話我要揾間廟咯，路上有3個人指交嗰間廟喺邊個咧，但係我冇問過佢哋嘅喎。係啊，咁所以你所以為嘅神係用一個咁樣嘅形態出現，但係其實唔係，神嘅智慧比我哋想象中係更高更闊咯。但係你求嘅嘢咧？求嘅嘢咪 depends on 你嘅因果咯。係啊，depends on 你嘅需要 ，depends on 你因果同埋你嘅發心，其實係為咗啲乜咯？如果你求嘅嘢其實係為自己嘅，咁當然睇你係咩啦。如果你其實本身你係好勤力讀書，希望求100分，咁你因為有勤力讀書，所以佢就會認你個求，會俾你得到呢個分或者高嘅分數。但係如果你求嘅嘢係
為咗錢啊，我要好有錢，咁但係其實冇原因，純粹係為咗自己享樂嘅，咁佢咪唔會俾你咯。咁但係如果你求嘅嘢，譬如話我見到嗰班譬如話突然間有個最近咪有啲流浪動物中心咪要因為啲業主嘅問題就唔能夠繼續，好似有3-4個狗場要執嘅。咁可能我可以發心去話我希望嗰度即係呢班人可以有一個新嘅地方安置啦，或者係班流浪動物嘅佢哋可以有一個好嘅未來啦。咁樣嘅時候，我去為咗佢哋，可能我求一個願，咁可能即係管理動物界嘅神仙就會可能會出現，就會睇下點樣幫到佢哋。係啦，可能你就會中六合彩，然後你捐晒佢俾佢哋。都可能係㗎。但係你真係要咁發心，因為人好搞笑嘅，當你中嗰時你就唔記得咗㗎啦。即係你明唔明啊？所以好少，其實咧好少咧係會因為呢一樣嘢咁樣俾嘅，因為咧人成日都變嘅。你知唔知係神係連你嘅變都會知，所以佢就唔會俾你。我講真㗎，連你變都知，佢點會唔知啫？係冇錯。係啊，試過有神咧係嚟提過我一啲嘢，嗰陣時係有一次係一個普通嘅同老師嘅 conversation 溝通嘅時候。溝通嘅時候無啦啦有個神同我講話，叫我唔好聽佢講嗰句説話。係啦，連老師都收唔到嘅，係 block 咗老師嘅。係啦，跟住之後點解嘅？跟住之後咁我應該相信一個真人嘅老師，淨係幻聽嘅聲音咧？係啦，跟住之後咧，結果咧，佢同你講話，你唔好聽佢咁講啊。係叫我唔好聽佢嗰句説話咁講。跟住之後我就冇咁，但係老師講緊俾我聽，唔係教緊我咁樣。跟住到最後，我翻到我係真係唔應該聽佢講句説話。你可唔可以話俾我聽嗰句説話講唔講得㗎？即係嗰個有一單好長嘅故事都唔可唔可以淨係話嗰句説話佢嘅 meaning 含義點解唔可以聽？即係可唔可以咁講咧？即係個古仔我唔聽啦。類似係叫我唔好跟佢講嗰件事嗰套做法去做。但係如果係嗰件事嗰套做法佢 share 都俾你聽，應該係嗰個方法已經成功咗，佢先會 share 俾你聽噶嘛，明唔明？佢就係只係一個態度咧。佢唔係個態度，應該咁講係佢叫我去試去咁樣做。跟住但係個神就無啦啦 block 咗佢，叫佢講話，叫我唔好跟佢咁樣做。咁佢有冇話第二個方法聽？你應該咁做咧？佢就叫我唔好去跟佢咁做。即係唔好用呢個方法。係啦。佢話應該係我跟從我自己嘅意思，或者跟從即係唔需要行佢嗰套咯。唔係喎。後來我發現我個老師都有一部分嘅貪嗔痴喺度啦。咁然後我就發現我明白啦，點解嗰陣時叫我唔好跟佢，但係其實我跟咗佢咯。因為嗰下唔知啊嘛。OK。係啊，嗰下唔知道原來係咁，跟住所以我以後我收到嘅 message， 我基本上都會好聽。咁你跟咗佢啦，即係你唔記得咗聽話，你當唔係啦。咁你幾時先發現？咦，係唔啱嘅喎，應該係要跟翻佢講嗰樣嘢。即係要點樣先發現咧？因為嗰下其實我跟佢嘅時候，我都有貪嗔痴。而我嗰陣時，我係唔知道原來咁樣係唔因為學習都係唔識㗎嘛。就係你覺得你嗰時未知嗰樣嘢會引起貪嗔痴，即係咁樣做法。即係類似啦，係啦，係啦。咁然後就我發覺我自己都有貪玩，或者我有任性。咁跟住之後，我嗰個任性嘅部分之後尾發覺，原來佢講緊嘅提我嘅時候，我唔應該係咁樣任性咯。OK。係啦，咁然後之後後尾發現呢樣嘢之後，我就開始好聽佢哋嘅教導，就係話佢哋點樣去訓示我嘅時候，譬如話有啲嘢應該做或者唔應該做，我會聽多啲咯，或者思考多啲。我可能我要停一停啦。我覺得我真係唔妥，我就不斷去檢視自己多啲。係啦，呢個係佢會 keep 住喺你每一樣嘢做嗰時會講啊，淨係佢覺得你唔應該咁做嗰時先會講咧？即係 I mean till now 啊。其實嗰陣時係一個好有趣嘅場景嘅，因為我同我老師溝通嘅時候，突然之間有一堆神佛嚟晒。係啦，跟住之後咧喺度討論緊一啲嘢嘅時候咧，咁啊講緊啲有啲任性嘅嘢嘅時候，我又講任性，即係我就其實嗰刻我哋覺得好玩嘅啫，冇覺得係任何嘢嘅。咁但係就一收到咩就係咩咁樣，咁我哋嗰刻覺得好玩就唔理㗎啦嘛，咁樣。OK。咁然後嗰刻我就明白到佢哋其實已經睇到我會接觸到一啲嘅唔好嘅未來。而佢好想保護我，好即係唔好嘅未來一條線。係啦，咁佢就而我唔知啊嘛，因為我唔係嗰啲刻意成日睇住我將來會點咧，跟住我就而家點樣避開，即係嗰啲 Back to the Future 嗰啲，我就唔會嗰啲啦。咁嗰陣時我就會知道，原來係咁嘅，咁我就要更加審慎去做每一步咯。
係一個其實我覺得都係一個幾大嘅學習嚟嘅，而佢哋係會預測到人其實佢10步以後你會點做，你會點諗，而佢會唔會俾到嗰個財富，或者會唔會俾到嗰件事你，就佢基本上已經 plan 埋㗎啦。係啦，所以你唔好覺得個世界冇俾你係想你死，其實佢係為緊你好。唔想你10步之後會犯更大嘅錯。係咯，即係睇，即係呢條路咧睇好似好好嘅，就話俾你聽10步之後咧就跌落坑度噶啦，即係啊，即係類似咁嘅狀態啦。所以你不如行翻條有啲石仔嘅路啦，嗰個唔會跌落坑啊。係啦，不過會痛啲，但係冇事嘅。係啊，冇事嘅，係啊。之後就行之後身體會好咗添，仲係啦，即係類似咁啦。係啦，所以其實我覺得好多嘅呢個世界嘅智慧或者神佛嘅智慧係你哋係意想不到咯，即係唔好覺得佢冇保護過你，而係譬如有單嘢可能又講緊有個人年青力壯啊，點解會咁早離開咗啊？你冇諗過其實佢離開咗係減低佢要留喺醫院承受一堆嘅痛苦，但其實佢係佢嘅福氣咯。冇錯，即係等於植物人同埋即時走嘅，即係嗰個 concept 嘅道理咧，係啊。係啊，所以就係多啲真係相信呢個世界其實係愛錫住人類、愛錫住大家嘅話，大家只要發出一個善，其實係大家都會好好咯。冇錯。好，今集時間又差唔多啦，咁我哋多謝晒你哋嘉賓，我哋下次再見，拜拜。大家好啊，我係嘉比亞，我會喺今年嘅3月29號星期六舉行清明法會，屆時我請咗正一嘅師傅們進行超幽法事，幫助先人們喺下面過得好，陰安陽樂，福蔭後人。如果你都有興趣嘅話，可以聯絡狄金比。